有人話市場賣1蚊斤嘅青菜，去到酒樓變咗28蚊一份，甚至乎30幾蚊一份都有啊！簡直就係暴利啊！其實係咪真嘅呢？我做餐飲做咗咁耐呢，我真係冇買過1蚊斤嘅青菜。係市場真係有1蚊斤嘅青菜，但係呢，你要睇咩品種，好唔好食，新唔新鮮，同埋呢，越係冬季嘅青菜呢，越係貴。天時冷嘅時候，啲菜心賣到10幾蚊斤都有啦。就好似呢幾日本地嘅涼瓜，唔係嗰啲外省嗰啲長瓜啊，呢幾日都要賣到6、7蚊一斤。咁我哋都會山莊呢，一份涼瓜起碼都要斤6、7，成本就已經成10零蚊啦。還有柴米油鹽呢，我哋啲油呢係用5星中嘅金龍魚啊，唔係用啲平價油啊。煤氣好撚貴，依家啲煤氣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啊，最重要係電費啊！一到夏天，好早開晒啲空調，1個月嘅電費差唔多1萬蚊，即係相當於300蚊一日。如果你一日係做30個青菜嘅，平均一個青菜用咗10蚊電費，就好似呢幾日嘅涼瓜一樣，成本10幾蚊，加埋電費，我哋賣28蚊嘅涼瓜，你哋又話有幾多錢賺啊？所以好多人呢以為做餐飲係暴利，點知個個中嘅頭落去呢，仆街咯，蝕錢咯，唔係咁容易做噶。好似呢段時間咁樣啦，啲客嚟食青菜，10個青菜入邊佔咗7、8個係涼瓜，啲消費者好精明噶，佢知道市場買邊啲好食，邊啲貴就點邊啲菜噶啦。如果你打算攞啲1蚊雞嘅青菜嚟賣，除咗自己食之外，冇人會食噶。由於利潤低，所以要想辦法增加多啲客，等佢哋點多啲青菜，你先至有少少錢賺啊！點解我淨係拍視頻嗌大家點多個青菜，就係咁嘅原因。我哋依家搞個活動，凡係預訂食無花果浸雞，就送黃鱔煲仔飯1煲，真係冇乜錢揾嘅，就係靠大家點多個青菜，揾多少少錢咋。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都會山莊，點多個青菜啦！我喺都會山莊等你哋啊！